新年快樂啦！咁多位呢個頻道嘅第一個新年啊，亦都好多謝大家同我一齊過。2015年好年嚟嘅，大家都好啊，我 feel 到啊。今日就整一個老番嘢啦吓，我都試咗3次先得啊，喺度 mix 啲料。呢個近磅啊，呢個。做乜春啊你？點解又見到隻火雞嘅？關佢咩事啊？嗱，上次就喺 Facebook 留咗個言嘅，咁就話要大家留低啲火雞油。咁今次呢就可以大派用場啦。我哋就係用啲火雞油去 brine 啲雞啊，咁令到啲雞更加 juicy 同埋更加香啊。咁我哋呢度有8隻雞啦，8件上髀，8件下髀，咁啊洗乾淨佢，印乾佢哋先。乜嘢調味都唔使落住噶啦，就將佢哋等入一個保鮮袋度先。咁跟住就可以倒啲火雞油落去 brine 佢哋啦。嗱，如果冇火雞油或者冇整到火雞嘅朋友呢，都可以用一隻嘢叫做 buttermilk。咁呢個就係美國南方人嘅正統做法添，但係用火雞油就更加香。咁喺香港可能難啲揾到啦 buttermilk， 要喺啲大超級市場先揾到嘅，但係屋企都做到嘅喎。500毫升嘅奶加2茶匙嘅檸檬汁，撈勻佢攤10分鐘。咁 buttermilk 就是這樣煉成的。準備一盤室溫嘅水啦，跟住就將袋雞擺落去浸住佢哋個半鐘到嘅啫。近排天氣凍啊，所以都唔使驚啲雞會變壞。好啦，佢哋就標榜有呢個11 herbs and spices 啦，即係11種香料去醃製啦。但係我就冇咁多嘅，我得8種嘅啫。個味都好類近㗎啦，我自己都撈咗3次先至過到自己個關啊。咁你見到我中間揾啲麵粉隔住啦，右邊呢紮呢就落啲麵粉度嘅，左邊嗰紮呢就落啲雞度嘅，就係咁啦。首先整咗雞個部分先，咁就1茶匙半嘅芹菜鹽啦，1茶匙嘅多香果粉啦，1茶匙嘅牛至，1茶匙嘅甜椒粉，1/4茶匙鹽，跟住1茶匙嘅黑胡椒粉，再撈勻佢哋先。好啦，咁啲麵粉要點醃呢？呢度大概有1杯嘅中筋麵粉啦，咁我哋要接近1湯匙，3/4湯匙到鹽啦，1茶匙嘅洋葱粉，再加1茶匙嘅蒜粉，少少白胡椒粉，咁跟住撈勻佢就得啦。啲雞就攞出嚟擺個兜度啦，但係就千祈唔好揾水沖走佢，一沖佢就領嘢噶啦。我哋要翻少少嗰啲火雞油，咁就係將頭先醃雞嗰啲粉倒落啲雞度，再撈勻佢嘅啫。咁撈勻咗啲雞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上粉啦。咁我哋就上2次嘅，即係 double dip， 上咗1次粉先，跟住再上多1次。第2次上嗰啲粉呢，就唔使落咁多嘢噶啦，淨係落翻少少鹽就 OK 噶啦，好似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再上多次粉。當然人哋會攞去 pressure fry 啦，但係我哋就攞去炸嘅啫。咁啊，中猛火燒熱啲油啦。每次等4隻落去好啦，因為如果太多嘅話，啲油溫會降低呢，咁就炸唔到想要嗰個效果出嚟嘅。呢啲雞髀嘅 size 即係細細隻呢啲呢，就9分鐘、10分鐘得㗎啦，中猛火。如果大隻啲嘅就可能要11分鐘、12分鐘咁。周不時反下佢咁啦。9分鐘、10分鐘到呢啲皮脆啦，咁就可以攞出嚟先。等一等佢30秒到，等啲油溫上翻去原先嗰個熱力啊，跟住我哋先再放第2浸落去。咁都係攞去炸1次嘅啫，即係唔使攞去 double fry 啊，炸2次。因為啲皮都唔係話太脆啊，即係原裝嗰隻都係腍腍地，好易搣出嚟咁樣，係咪？所以炸1次 OK 㗎啦，9分鐘到。好啦，講古仔咯喎，2015年第一個古仔啊，咁啊講多啲啦今日。首先要戴個頭盔講一句先，唔係個個大陸女人都中意玩手段嘅，即係唔係代表個個大陸人都係撲街啊，周圍屙屎啊咁樣啊，係咪先？
多佳麗夜總會唔代表一定多佳麗噶嘛，係咪咁講？嗱，嗰陣時我就喺英國啦，讀唔成 A level 喎，即係讀咗年半啊，爭半年我就退咗學啦，都係因為女人嘅，但係又遲啲先講啦，仆街，哎呀！咁嗰陣時啫就落咗倫敦啊，就讀咗一個叫做 Foundation Program 啦，即係啲野雞嘢啦，入大學前嗰啲課程啦。咁嗰一年咧，嗰一個課程咧就特別多中國人嘅喎，即係有成10幾個內地人啊，得我一個香港人嘅啫。咁亦都有唔知2、3個澳門人啦，一個香港人啦，但係有10幾個內地人咁樣嘅。咁喺嗰一年咧，即係嗰個課程咧，有識到幾個中國內地嘅女生啦。有一個好好嘅啲瀋陽妹嚟嘅，佢係我暗戀嘅，即係又高高地啊，又幾靚啊咁樣，同埋好有禮貌嘅做人，好好嘅。但係呢個係個問題嚟嘅，你個普通溝女我得喎，但係當我真心中意一條女嘅時候咧，我變咗成個黃凱芹以前啲 MV 咁啦，喺度偷望啊、夾撚住啊咁樣嘅喎。咁最終咧，嗰條瀋陽妹咧就離我而去啦，溝唔到啦。但係今日咧就唔係講瀋陽妹，講重慶妹。呢條女啊喪啦，真係嗰陣時咧佢就嗒我糖啦嚇，即係舐我啦。嗱咁樣講，港女咧就算佢哋真係中意你舐你咧，出去飲酒嘅時候都係酒醉都有3分醒啊，即係唔會 fully 醉啦，扮醉等你去理佢。但係重慶妹嗰條女就唔撚同啦，真係劈撚冧自己喎，跟住再對你摸手摸腳啊，即係好撚熱情嗰啲啦。呢啲放嘅 case 仲有好多嘅，不過今日就 focus 喺重慶妹呢度先啦。唔通提新花都呢3個字咩？咁嗰陣時咧，作為港男嘅我咧，我就係唔係好認受呢樣嘢嘅，即係佢哋好識俾嗰種叫做咩啊溫柔鄉啊，即係攬住你啊，好錫你嗰啲。但係同一時間亦都覺得好低裝啊，即係所以我係接受唔到啦嚇。最過分係咩咧？就係我嗰陣時喺 East London 住嘅，即係 Poplar 啦。咁佢咧就喺唔知 Battersea 或者喺 Clapham Junction 咁樣嘅，即係 West London、South West London 啦。跟住有一晚11點幾啊，我記得係打嚟喎，打電話嚟喎，就話即係哎呀我俾人哋跟啊，好驚啊！而家你可唔可以過嚟接我啊？咁樣。即係用國語啦，嗰陣時我唔再扮小李啦。咁我聽到個電話我就過去啦。我嗰陣時 East London 過去 West London 咧，夜晚都要半個鐘嘅，即係我揸車。咁但係我都要睇住佢咁樣叫過去睇下佢啦。一去到接佢，一上車啫，即刻攬住我個膊頭啊！即係仆埋你啊，喺度扮喊。點解扮喊咧？因為我托起佢個腮，我望到佢，佢係冇眼淚嘅。咁你嗰陣時知咩事啦？問佢俾邊個跟又唔撚應啊咁啦，總之即係要我陪佢嗰啲啦。咁啊嗰晚咧就真係同佢傾咗偈咧，就即係叫佢翻去啦，送佢翻屋企，冇搞佢。咁可能有啲巴打會話啦，喂，有女梗係搞埋啦，係咪啊？有食唔食罪大惡極啊嘛！嗱，咁我又同你講一樣嘢啦。有啲女咧，你明知搞咗之後咧係嘥精嘅話咧，你就唔好搞啦。唔係話嘥精子喎，唔係話嘥子孫喎，係嘥精神啊！呢啲女就係咁啦。你明知條女係舐你啊，中意你啊，而你又唔係太中意佢時候咧，你又去搞佢咧，哇！個後果我話俾你聽啊，不堪設想啊！總之即係有啲嘢咧，唔好用條咀諗，男人啊嚇，用個腦諗。嗱，我哋煮嘢食先啦。今日講咗好耐啦，咁啊炸9分鐘之後就可以攞起佢上碟啦。我頭先用條咀諗緊啊，仲要喺度同日本嘅網友講聲聖誕快樂啊嚇，遲嚟的聖誕快樂。因為日本人就聖誕節中意食炸雞嘅，咁啊當睇咗先啦，你哋下年做咯。多謝收睇，好快又見面㗎喇，我哋再見。